有單，三哥啊，嚟我媽嘅，去石硤尾啊，好耐都未去過啦。行嗰邊試下咧又。前邊啊，實多人嘅呢度，電子特賣城最出名嘅啦。得閒過嚟睇下啦。電子特賣城啊，深水埗啊，最大間嘅三哥啊，福榮街有2間三哥。有時唔好搞錯，有得攞入去啦。喂，2單細細袋2袋，咁啊石硤尾好快啫，過大埔道向前行就係啦。呢度玩具街啦，咁啊前邊就係太妹街啦，出名多太妹㗎啦。呢條啊南昌街啊，前面啊石硤尾村啦，有新有舊。咁而家去美城樓啦，前面個街口。呢啲新，隔離有啲舊嘅。送完啦美城樓，行返去19座啊！就喺前邊咯，20座後邊，咁啊做埋呢單，咁啊搞掂。好，上5樓，撳4字行一層應該要，唔使行啊，原來4字真係5樓。咁啊前邊又到啦，咁啊20分鐘執咗42蚊。哦。執到單近近地嘅22蚊做埋佢啦，喺前面條街攞，上去隔離棟大廈，咁咪做埋呢單啦。即刻又攞好快啦，又到啦，富喜湯飯王，唔知有冇得攞啦，咁快。要過大埔道啊！過大埔道啊，一係冚過去，一係就行呢條隧道落。咁啊對面196號大埔道。幾分鐘又搞掂，呢條隧道幾靚。